點啊？點知？我哋有權路㗎嘛？入去啦！喂，而家我哋用車啊！我都嘢都煩到，屌你老母啲人喺但係海晏街第一個海晏街，因為隻船係唔知。係咯，我話你有船落啦。係啊，我話你有部船只嘅話，嗱我話，屌你老母你玩係嘛？係咯。喺但係按住水溫度，第一個船有一個船，即係隻船係有冇條溫度？華富村啊，華富酒樓啫嘛。你撚嘢賣啦，好想搞我哋落晒啦，落成佢。到嗰個位啊，我話你係咪落啊？你一家人都愛，我嚟一排啊嘛，呢個係咁近嘅排嘅，最屌你老母啊！你點解點嚟㗎？呢個係，呢個就翻去。